福榮街又睇睇。新榮大樓啊，係咪新榮啊？係咪新榮啊？你照一照啊。係師傅到咗噶啦，麻煩落樓帶一帶啊。係，好唔該你。好。係咪三反個鐵閘係咪啊？即係你係頭本身唔係咁擺嘅，你係特登晾起佢，跟住佢跌落嚟。我驚佢跌落嚟啊，因為真係好恐怖啊！閂埋廁所門先，呢個東西拎開，就你自己晾上去嘅呢啲嘢。係啊，我自己晾上去啊，因為我驚。喐，呢隻喐緊嘅嘢。我天啊！等等啊，我都要做翻記錄啊！你嗰個有問題啊！呢隻喐緊嘅。你嗰個有問題啊！嗰個假天花。呢幾隻全部喺度，開咗啲。嗱，你逐步攬開，逐步攬開佢先，俾我影翻相做。呢邊一隻啫。呢邊有三隻。但係老鼠竇應該唔係咁少嘅。睇你做咩先？見到我真係驚到喊咗出嚟啊！哦，影幾差㗎啦。會唔會走入嗰啲收入煙嘅？你夠力啦！一毫子都扭到攣晒啦！哇！一毫子都扭攣。係啊，咪整爛冇！唔得啦！整爛佢個嘢啊！啱你一毫子都攣晒啦！我哋扭到，我點解扭得咁實嘅？嗰啲係螺絲位。哇！不過扭到有隻，哇！扭到手指都痛。我叫人扭，攞嚟扭啊！唔緊要啦，我試一試睇得唔得先。哇！唔得，扭手指痛。哇！佢整到一毫子都攣埋。得啦，你打開個膠袋，打開個膠袋。升咗個落嚟先。佢又扭開咗啊！好快！哇！呢啲唔係初生噶喎，唔係初生噶，幾日噶啦。呢隻開咗眼噶啦，開咗眼噶啦。一胎唔止2、3隻噶。係咪啊？唔捨㗎。有冇10隻啊？如果係睇佢係點樣生法啦，有啲一胎有啲一胎係7、8尺，有7至8隻，有啲就過10隻都有嘅。即係視乎佢個情況嘅啫，有啲去到成11、12隻、10隻都有嘅。我驚其實佢上面仲有啊。開咗眼至會咁樣爬，就係因為我唔夠光，我做唔到記錄。你要懟輕輕個螺絲批試咗入先，慢慢真係要比較好用力啊！佢扭得好實啊！頭先。你使唔使擺定個膠袋喺度啊？我驚你一間跌落嚟啊！喂。冇開機啊！到咗而家鎖，而家搞緊。上面仲有咁點啊？唔怕。咁咪搞爛佢咯？唔怕。我好驚一間又鎖部機先，跟住嗰個拎佢落嚟。唔怕㗎，你照開咗開，佢湧落嚟。你開咧，反而嚇一嚇走佢，俾個聲音佢。嗱。依家會唔會有喺裏面先睇下有冇？有呢個可能。嗱，你可以唔好開佢住。係咯。我同你咪有冇梯啊？有啊。你攞把梯入嚟，咁我同你打開呢個櫃睇睇。你係咪要梯啊？係，你攞嚟啦。如果咁樣。但係上次嗰個人就整得唔好咯，即係之後都仲係有呢啲問題。咁但係點解嗰3條嗰啲會掉咗喺呢個雜物房嘅？係因為嗱，閂埋廁所門啊！嗱，因為而家當你打開呢個櫃，打開嗰個櫃，咁你驚唔驚？你驚唔驚？你打開啦。
你唔驚啊？係啊。即係冇人可以話到俾你聽裏邊係點情況㗎？你哋喺度我好驚，自己一個人真係好驚㗎。我自己一個人真係搞唔掂。好，準備啊！嗱，冇人話到俾你聽，個櫃打開有啲咩事㗎嚇？咁你自己執生啦。如果驚嘅咧，就最好褪開少少。你入去都冇位褪啊，其實。企靠近門口位啊！有乜衣喐你可以，你驚嘅你可以飆出走廊先咯。你企喺呢個門口位得㗎啦。我而家出去嘅。因為我驚一陣間突發嘢，一陣間撞到你。有可能嗰條喉爛咗啊！睇下嗰條石屎喉有冇爆邊？睇下有冇爆邊，有冇咬爛咗？如果冇咧，就最緊要睇咗你呢個櫃有冇金沙先。金沙？即係嗰啲排泄物。嗱，如果呢個櫃睇咗係冇金沙嘅咧，即係證明佢唔係咬穿咗你嗰條石屎喉而入咗呢個櫃。如果有金沙咧，咁就真係證明係佢係咬爛咗呢條石之後喺呢個櫃度屙 B。但係正常嚟講，如果佢喺呢個線葉度跌出嚟嘅咧，就應該正常就唔關呢個櫃事噶啦。你本身佢係爛咗嘅。裝個抽油煙機嘅時候就會裝埋嗰條喉噶嘛。係啊。係咯。但係咧，有啊。有咩窿啊？穿咗窿啊？係啊。我鬧嘢大領落真係嗰條石屎喉咬穿咗啊！係啊！喺邊一段啊？喺呢一段嘅中間。開唔到㗎。啱好。堅持唔想開。爭2粒。最少6至7隻，但係亦都有可能有啲一胎可以去到11隻、10隻以上，12、3、11、2、3隻都有。但係佢呢一胎幾多，我哋就真係評估唔到。但係我淨係只可以話俾你聽，係佢唔係初生嘅。超過1個星期噶啦，你睇佢後邊都長晒尾，條尾都有咁長噶啦。正常初生嗰啲條尾好短嘅咋。冇料到。有冇？冇喎。開咗個盤都冇。嗱，我哋最多係睇到呢度嘅啫。嗰啲睇唔到啦，我哋睇唔到㗎嗰啲位。呢個氹同你拆咗落嚟，即係點解會同你拆咧？拆得到個嘢，我哋識拆就同你拆。咁啊，驚佢有時喺呢度爬咗出嚟，會喺你呢個盤㗎嘛。佢會喺呢個盤嘛。咁而家個盤拆開，我哋一隻都唔見，咁就應該喺呢個裏邊啦。佢而家咬爛咧，就喺你嗰條石屎喉最底嗰個位嗰度。係咪咁？咁我同事盡量伸個頭入去裝一裝啦。但係睇得到幾多就幾多，因為呢個2個線葉裏邊咧係睇唔到㗎，我哋呢個喺個機裏邊嚟㗎啦。同佢界開佢，你聞都有陣味啊！我其實成日入嚟我都會聞到一陣味㗎。其實呢啲係佢屙咗 B 嘅味，亦都有可能係冧住咗，有啲係 at 咗嘅。哎呀！即係佢 at 咗 KO 咗啊！嗰種味嚟㗎。一直走唔到入嚟嘅。但係佢咬得爛你啲膠㗎嘛？佢就咬得爛。咬得爛，找都找得開啦。佢揾隻手，佢啲脷好尖噶嘛。佢喺啲邊找開，你仲死。但係好過我成日都咩都冇喎，但係咁咪點啊？你而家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想要一了百了解決咗問題咧，你就要從呢度開始逐步開始跟出去出邊個假天花，究竟出咗乜嘢問題？你唔而家嗰啲。佢唔係喺你間房走出去啊嘛，佢係假天花走入嚟你間房啊嘛。咁即係話你個假天花出邊一定係出咗問題咯。要揾下個假天花對外有啲乜嘢問題出咗，睇下佢塞咗仲有冇，有就清剿咗佢，然之後揾到有漏洞堵塞晒佢，咁你就一勞永逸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入嚟亦都唔定，冇咩做到噶啦，係我應該係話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就幫你做到呢樣。呢個咩東西嚟㗎？呢個？褪開佢先。嗱，呢啲咧，我話俾你聽係咩嚟咧？呢啲啊係佢啲排泄物嚟㗎。假天花全部好乾淨㗎，啲周邊。嗱，你望晒呢度係咪啊？同呢係啦。係啊。
嗰邊仲多啊？佢呢邊成個竇喺度喎。係咪啊？呢啲係咪啊？你使唔使剪下先啊？唔怕，我哋會識避開嘅，我哋唔會咁蠢開企正喺嗰度。